excuse for being on foot. I'm from Liberty City. 喂，聽唔聽到？聽唔聽到？依家聽到未？依家聽到未啊？咁多位大佬，係咪聽到晒啦？依家你聽到啦，終於，唉，你終於聽到啦，唉，我都覺得搞咗好耐啊，sorry，我自己都覺得搞咗好耐頭先，搞到想發脾氣添啊！依家聽到啊？其他嗰幾位大佬呢？你哋聽到打個一字啊，總之我費事逐個問啊。你哋全部聽到打個一字，我逐個點人頭啦，睇下齊唔齊數啊。你哋全部都聽到啦，而家，唉，終於得咗啊！唉，我哋開始啊，唔好講咁多嘢。我自己都覺得搞咗好耐，sorry，真心 sorry。點解頭先會冇聲？因為頭先唔係，其實我不嬲都係我平時玩 online 咧，我喺個 party 入邊，我同我啲戰友喺度講嘢咧，但我又費事俾其他人聽到啊嘛。因為係咯，費事俾其他人聽到啊嘛。咁我又將即係我除咗 party 個咪個音量之外咧，我其他嗰啲公開嗰啲聊天語音嗰啲音量咧，我校到最細啊。我未至於刪咗佢啊，但係校到最細咯。即係你哋唔開到最大聲，你哋都好難聽得到咯。咁我頭先因為我平時我同我啲戰友講嘢，佢哋聽到啊嘛。咁我諗住我依家咁樣直播咁，你哋都一定會聽到啊嘛。咁跟住頭先聽唔到，我咪以為係嗰啲咩支咪壞啊嗰啲筆嗰啲咯。跟住我仲係咁傻仔咁樣係咁喺度掹完又插，掹完又插。點知原來係我唔記得開翻個聲。咁好啊，依家得唔好理咁多啦，我哋開始啦。好，歡迎收睇呢個九陰無雙頻道。咁咧，我哋咧今日就係我哋九陰無雙第一條，頂唔係同你哋幾條契嚟講啊，我同其他人講啊，頂你。好，今日咧重新開始過啦。好，今日咧就係我哋九陰無雙頻道嘅第一條片啦。咁歡迎大家收睇啦。咁今日我哋就係會用呢個 GTA 5嘅 game 開始我哋嘅頻道嘅。咁一定冇可能有人知道我哋九陰無雙呢個頻道係咩嚟㗎啦，因為今日先至係我哋第一條打機片。咁喺度簡單講一講啦，就係我29同埋我一個叫九陰真經嘅朋友咧，佢一齊開嘅 YouTube 打機 channel 嚟嘅。咁呢個 channel 咧主要係 upload 啊，同埋 share 一啲我同埋我九陰真經呢個 friend 平時嘅打機片嘅，去 share 俾大家睇嘅。咁我 friend 九陰真經咧，主要就係會去拍一啲譬如係用手機啊，或者係一啲電腦做平台遊戲嘅。咁我咧就係會拍，主要係專攻一啲 PS4 啊、PS3 啊，或者係甚至乎係呢個 PS2 啊，或者甚至乎再經典啲嘅 PS1 啊咁樣。等等呢啲用呢啲機種做平台嘅遊戲嘅。咁今日咧，我哋就會用呢個 GTA 5去開始先嘅。咁點解會揀呢個 GTA 5咧？即係好多人都記得啦，即係我冇記錯咧，就係好似成13年9月出嘅喺呢隻 game。咁點解會揀翻呢隻 game 咧？可能你哋會覺得好耐咧。咁係啊，其實13年至到依家話耐唔耐啦，其實都唔係好耐啫。即係依家15年年頭出咗年幾，差唔多成年半啦咁樣。咁但係其實呢隻一嚟，就算講真原版我都覺得都唔係出咗好耐，同埋呢隻 game 實在太好玩。咁點解一嚟佢太好玩係一個原因啦。咁第二個原因點解會揀翻 GTA 5咧？我依家玩緊呢隻 GTA 5咧，其實就唔係話當年13年9月嗰陣時出嘅 PS3 原版嚟嘅。咁我依家玩緊咧就係用 PS4 去玩緊呢隻 game 嘅。咁呢隻就冇記錯咧，就係上年14年啦，即係11月左右出嘅啫。呢個係新嘅移植版本嚟嘅，係啊，新嘅移植版本嚟。咁其實都出咗2至3個月嘅啫。咁都好新啦，2至3個月大佬。咁呢個移植作品就係將呢個 GTA 咧由呢個 PS3 或者 Xbox 360咧去移植到依家最新嘅 PS4 同埋 Xbox One 嘅。咁可能大家都覺得移植作啫嘛，好普通啫嘛，好多 game 都有移植作啦，移植作咪同原作差唔多。咁其實真係嘅，移植作大部分普通遊戲嚟講咧，移植作係同呢個佢
佢嘅原版其實真係差唔多，好多都呃錢，即係最多喺個新個移植作嗰個，即係吸引你買同一，即係買翻同一隻 game 就喺個盒嗰度打個 code number 落去啊，俾你攞一啲新嘅移植版嘅獨佔，可能獨佔道具，可能一兩支槍咁樣啊，好多作品都係咁，即係佢基本上係普通作品係即係大致乎係90%咧都係佢嘅移植作都係同普通嘅原作咧係一樣嘅。咁點解會揀呢隻 GTA 5咧？因為我個人覺得咧，佢真係佢雖然即係頭先講嘅普通作品可能係90%相似啦，咁呢隻我個人覺得呢隻 GTA 5咧，佢即係最多充其量我真係覺得佢係6-7成，甚至乎係即係得個60%係同原版相似嘅，即係未移植之前嗰個舊版本。咁佢即係我個人覺得佢係有30%甚至乎40%嘅嘢係新嘅，即係就算唔係全新都好，即係至少點都係有30%，就算冇40%都有30%嘅嘢咧係同原本個版本咧係有啲唔同嘅，就算唔係完全係新嘅都。咁即係畫質方面冇就唔使講啦，你哋可以上去 YouTube 嗰度咧打英文咧冇記錯就係叫個 graphic comparison 咧，你哋睇下就可以睇到呢個 PS3 版咧同埋呢個 PS4 版嘅 GTA 5咧，佢哋畫質上面究竟有啲咩唔同啊？其實真係好大分別。最重要就係嗰啲顏色豐富度咧，即係豐富咗好多。譬如佢有一張貼同你哋上去揾下嗰啲靜態嗰啲對比咧，嗰啲靜態嗰啲 cap 咗圖落嚟對比咧，嗰啲譬如同一張貼圖咧，佢有本來佢係一種紅色過，佢依家真係細緻咗好多。佢除咗多好多紋理啊嗰啲坑紋之外，更加清晰多好多之外咧，佢啲顏色譬如單一紅色，佢會變咗即係有幾層紅色嘅豐富好多，同埋你嗰個遠近視覺嗰啲立體感咧，真係明顯好咗好多。咁仲有除咗呢啲畫質上面細緻咗之外咧，佢另外嗰個遊戲內容都好多嗰啲位都細緻好多，例如嗰個主線同支線有冇好多多咗好多細節啊，嗰啲劇情啊、故事都即係佢大體上面係好難變啊！大佬佢始終係一隻移植作品，佢唔係一隻新作啊嘛。咁但係佢喺細節位上面咧，佢真係有咁多位有得執咧，佢就執晒咁多位嘅基本上。咁佢係咯，同埋好多嗰啲項目啊，即係譬如你買衫嗰啲項目啊，或者係嗰啲面具啊嗰啲咧，紋身啊、髮型就係真係多好多嘢。髮型更加唔使講，仲有嗰個譬如你汽車嗰啲改裝項目都多好多，全部都真係。咁所以就係綜合頭先我想講嘅嗰幾個條件啦，就係呢隻 game 一嚟太好玩啦，二嚟咧就係可能大家都好似我咁1年前買完呢隻 game 咧，玩咗一次 story mode 之後咧就冇再掂過呢隻 game 啦。咁可能好多劇情都好似我咁樣，都唔係好即係大致可能我哋記得，但係好多細節我都唔記得咗。同埋最重要就係呢隻 game 真係移植作品，真係多咗好多新嘢，所以就大家一齊去睇下究竟多咗啲咩新嘢啦。係啦，咁就算冇玩過呢隻 game 嘅咧，都可以睇下呢隻 GTA 5，因為都係真係一隻神作嚟嘅，大家都可以睇下。咁依家開始啦。廢話少說，我哋即刻重新開始我哋遊戲。點解會咁？你係咪話點解？你係咪想問點解會？你問我點解會即係要重新再入？因為頭先個 save 咧，其實我買我其實佢呢隻 game 出咗冇幾耐我就買咗，但係之前一直太忙冇時間玩咁，我都有玩過幾日嘅，都有online。PS4 呢個 online 我就玩得耐啲啦，有2個幾禮拜啦。咁放假之後玩咗咁，但係個 story mode 我真係玩咗幾日啫。我專登留翻呢開始啦。9年前北洋克頓呢個故事用翻倒敘法啊，去講翻9年前北洋克頓究竟發生過啲咩呢？就係一間不知名嘅銀行俾人打劫，有3個劫匪驟眼數落去，3個都係笠晒樣，完全睇唔到嘅。把警衛綁起來，有聖誕樹喎，又係我哋咁啱呢度又係啱啱過完聖誕喎，又會咁巧嘅。我係控制緊呢個紅色衫呢個啊，咁多位紅色衫呢個冇面男，暫時睇唔到佢個樣。咁大膽，頭先喺度鎖住道門唔俾我哋入去。騰晒雞，你睇下佢。按住 L 2瞄準我夠知啊！
唔好同我講咁多廢話啦，快啲入去啦，大佬！喺度嘥我時間。喺佢頭先佢騰雞度講嘢，成個女人咁樣。好，全部運晒入去。按方向掣上打開手機。哇，好舊喎！啲手機真係製作組真係好認真喎佢。9年前真係呢啲舊手機嚟㗎真係。依家點啊？選項仲有咩啊？有兩個掣俾我撳，一個叫選項，一個叫選擇。試下撳入去嚇，亂到人直接第一個就係引爆。嘣！係黏彈嚟嘅原來。我仲以為炸開呢道門添，原來炸開第二道門。哦，奇怪，呢道門照計唔使炸啊嘛，咁鬼豆腐。地點在雷達上會以黃色圓點嚟標示喎，即係黃色圓點就係我哋要去嘅目的地。我頭先就係炸開咗呢道門啊，好厚嘅一道門，入邊係咩咧？拿取現金，原來入邊已經係金庫嚟啊！哇，成紮錢啊，夠過半世啊！佢話，睇下你點諗嘅啫。佢話有幾多錢啊？依家過18千萬10萬，有17萬。哇！17萬美金好多喎！哇！有個鼠輩呢要喺度，我見到呢個樣，我記得你啊！你每日都唔記得成1000件事啊？點解你唔連呢件事都唔記得啊？呢句説話真係幾有道理喎！你成日都唔記得有1000件事啊？點解你唔借啲忘記呢件事？大家好來好去咧，係咪啊？瞄準並咩啊 ？R3拉近畫面啊，係喎，zoom近嘅喎。射擊真係要殺咗佢，好，啪，幾準？你唔使咁樣做啊，大佬！我已經喺度說服緊佢噶啦，跟住佢又喺度諷刺翻佢。你慢慢揾時間默哀啦，之後幫佢假慈悲咁樣，找掩護啊！考1呢度啦。又係頭先嗰啲黏彈，又係要用電話引爆，唔使喎今次，唔係我做啊，終於咁啱一可以離開掩護，我知啊呢啲。咦？佢除咗頭罩啊，終於啊係喎，頭先佢俾人除咗係呢個老麥嚟啊，原來佢個名叫麥可啊，其中一個主角嚟嘅。哇！已經5粒星啊，出到去。所以我又除埋頭罩啊，已經。我係老吹嚟嘅原來。我遊戲嗰個真名就叫吹佛，但好多人叫佢老吹啊。好殺出邊已經好多差佬啊，大佬有裝甲車有，唔係喎，呢啲唔係裝甲車，呢啲解款車嚟嘅啫，呢啲唔關差佬事，呢啲先係警車，呢啲先係差佬。但係已經好多圍咗喺出邊，照計有基本上現實就冇可能走得甩嘅，基本上圍到咁樣。好，慢慢嚟。在戶外時按住 X 可以衝刺，咩叫衝刺啊，大佬？可唔可以解釋下咩叫衝刺啊？漢化組，好古怪啊！呢個係咪真係跑咧？撳住 X 就係跑咯，但係佢叫我衝，佢就係講衝刺咯，譯得好古怪啊，大佬！原來都有彈藥限制啊！大家睇下右上角嗰度，都唔係話無限子彈啊！你且戰且走，不宜亂戰啊！不宜久留啊！冇彈藥就玩完，一定要且戰且走。好，殺晒佢哋！頭先佢叫我有得切換角色，我試下先。唔得嘅，依家又話有得切換角色嘅。哇！呢啲又差佬嚟啊！出嚟啦，契弟！哇，炸死！頭先見到你仲喐緊嘅喎，補多幾槍先。炸死！一見勢頭唔對，即刻炸死！哇，你個車手揸到架車咁遠嘅，大佬，你真係當我哋實走到過嚟喎！收你個臭嘴開車啊，契弟！佢揸架車極遠喎，真係。睇下佢呢個。好陰濕啊！呢個車手，我哋請翻嚟呢個車手，開到架車咁遠，即係佢見佢喺度睇風頭火勢，一定
如果佢見我哋咧頭先失手嘅話咧，佢就會借啲嘢開車走，扮唔識我哋。睇下抵死啊！咁多個冇死就係死佢一個。諗住戴幾重頭盔企得後又唔使死，點知偏偏死佢一個。哦！依家已經係我揸，已經係變咗我控制。個車手死咗之後，我而家用緊麥可啦。L2係剎車。頭先個車手真係好鬼陰濕啊！諗住佢企得遠咧，見我哋失手咧，佢就扮唔識我哋咁樣開車走啦。但係見我哋得手咧，即係如果我哋行到過去，佢就車我哋走去分多份。幾陰濕啊頭先佢，但係偏偏就係死咗佢一個。哇！啲差佬癲亂咁開槍，哇！攔腰一撞，乜都死啊大佬咁樣。現實冇可能唔死喎大佬，咁樣攔腰一撞，真係冇死到喎佢哋。生勾住佢喺度行嚟行去，乜事都冇。照計劃行事啊，快啲嚟啊，唔好走啊大家！我啲腳步蹣跚啦已經。跛下跛下俾人撞咯！接應直升機喺邊啊？頂你個肺！呢個係咩事？哇！有狙擊手喎大佬 ，FIB 嚟咗啊！一定有內間通風報信啊！等下布萊德唔會有事啊！我哋快啲離開呢度。哦，中埋槍，好彩唔係心臟嗰個位嘅。啊，老出你快啲走啊！麥可唔會抌低你啊！唔得，我頂唔到啊！失血啊，太多啊！你唔好理我，冇希望啊我。你自己走啊，大佬！我好多差佬啊，大佬，殺得幾多個啊？我冇得逃走啊，係咪要？定係？但係冇理由抌低佢兩個啊，大佬！佢哋。暫時啲警察一個方向嚟我都頂得住，哇！爆炸好嘢，好波，唔小心掃中油缸啊一定。哇！有劇情啦，越嚟越多差佬啊大佬。呢個係邊個啊？路人甲嚟嘅，唔好開槍啊！直升機喺邊啊？我唔知你講咩啊大佬。唔好過嚟啊！過嚟即刻打爆佢！哇，咁樣就放咗佢啦，大佬。Go go！啊，呢啲幾騰雞啲差佬，佢哋都驚我老吹啊，根本就喺度借啲像樣式喺度搜尋，喺度搜索下，喺度其實根本就故意唔去追，喺度做下樣咁樣。要追又點會追唔到啊？幾渣攤頭先，都係落緊雪。佢唔係一個好丈夫啊！都唔係一個好公民啊佢唔係好似一個英雄咁死得咁轟烈啊，但係佢係一個男人，喺度噏一大輪耶穌嗰啲嘢啦，咁啲喺度安葬之前，頭先根本上嗰個警官佢自己都驚，喺度求其老點兩個手下去，喺度扮接住個救個女人，其實佢自己唔想衝，點知佢兩個手下都係做樣啊！大佬打份工啫。我噏一大輪耶穌嗰啲，唔知噏乜鬼。好，終於開始係 GTA 5。做咩啊？黑晒畫面咁樣。好，又係頭先呢個就係老馬，佢頭先冇死到，居然。睇嚟件事唔係咁簡單。你個仔係咪一個好孩子啊？佢係一個好孩子？點解啊？佢幫個窮人咩？冇啊佢成日喺度坐喺度啊，一路老管啊，一路喺度打電玩啊。如果咁就叫乖啊，唔怪呢個國家變到咁啊。咁你自己又點啊，麥可？我點樣？係啊，你點樣啊？嘿！我先唔似嗰個咁嘅小鬼咁含住金鎖匙出世啊！我好似佢咁大啊！我已經坐過兩次監啊，做過2次世界啦，搶過銀行啊，我大佬！
走私乜都算過，毒品嗰啲。嚇唔通你咁當係成就咩？ At least I took 'em. And where did these opportunities get you, Michael? 呢啲成就俾咗你咩下場啊？ Fucking here. 我下場咪好似依家咁 The 咯， end of the road. 死路一條啊！ Big house and a 有棟大樓啊嘛，有個冇用嘅仔啊！ because no one else gives a shit. Oh, I'm living 如果 the 我淪落到只可以同你講嘢，因為冇人可以信我講嘢啊！ fucking fuck. Let it all 盡量發泄啦， I think I just did. 發泄完啦，我諗我 Oh. Well, I 好，今日就咁先啦，我哋 the same time next week. 下個禮拜再見啦，我哋 I guess. 或者啦。 Gotta tell you, I ain't too sure this shit is working. 不過老實講，我唔覺得呢啲狗屁心理輔導對我有咩作用。 Overriding futility is a 其實呢，感到呢個強烈嘅無力感呢，係療程入邊有一個好重要嘅過程嚟嘅。你要接受現實啊！唉，你話乜就乜啦，醫生。哇，咁就收錢啊！咁就過完咗一堂啊！呢啲心理療程好賺錢喎，真係。咁樣講兩句就已經賺錢啊！咁就下個禮拜見嘅喎。喺個海灘嗰度，呢個海灘好經典啊！嗰陣時 GTA SA 都係呢個海灘嚟嘅，因為都係洛聖都嚟嘅，但係佢好多嘢都變咗個樣，但係我最記得就係個沙灘都冇乜點變到。嗰陣時 SA 冇記錯就係98年做時代背景嘅，咁依家呢個 GTA 5你當佢差唔多同佢同期出嗰陣時13年都未夠20年，10幾年到啦。10幾年後個沙灘又變咗咁。個醉漢喺度想執個樽。I know just how you feel. 唉，我知你感受啊，醉漢大哥。唉，個玩意應該喺附近，除非佢哋將啲嘢埋喺山入邊啦，如果唔係一定揾到啊。去你的。 Can you tell me where Berto Beach 啊！請問呢個托爾特貝嘅一個住宅喺邊啊？ That house right there. Yellow stairs. 就係嗰棟啊，黃色樓梯嗰度。 now? 唉，多謝你啊，兄弟！ Your stupid ass. 快啲走啦，弱智仔！我頂你個肺！點解你唔去直接問下個屋主啊？ Some skywriting that reads there's a couple niggas here about to 或者係敲鑼敲鼓咁話俾人聽，有兩個黑鬼要去偷車啊！笨！ 你明㗎？我哋唔係喺度偷車，我哋做合法生意啊！合法偷車都係合法。啊係喎，我記得喎。 You the one pumped up on doing this lick, nigga. I'm getting my money in the hood. I'm straight, fool. I'm cool. You cool? Cool what? 好鬼搞笑！呢個拉馬，呢個高啲個黑人叫拉馬，我最中意佢啊！真係成隻 game 入邊。 This the spin knot right here. Your boy Simeon was bullshit. Man, get your ass in me. Bring your ass, fool. Always trying to boss somebody. 佢係其中一個我最中意嘅角色之一喺隻 game 入邊。 Damn. This nigga must got the baby dick. Yeah. And all this shit paid for with 你 bad. 哋睇下啲對白好鬼好笑，就係要偷呢兩架車啊！原來好鬼靚喎，選其中一輛車啊，白色呢輛好似呢輛白色呢輛型啲啊，梗係你哋知唔知白色呢架呢？就係、我唔記得咗個名叫咩，但係就係 Outman 嗰架車嚟嘅 ，Outman 個主角揸嗰架車嚟嘅。 Go no faster. Hit me on the speakerphone. I'm moving. Oh, it's like that, nigga? 你話同我鬥快，跟住你自己又偷步，鼠輩，好鬼好笑。頭先個拉馬，明明去偷車，仲要問人哋嗰間屋係邊，驚死人哋唔知咁樣。 Yeah, that's cool. Hey, remember we gotta be careful with these rides, homie. The Simeon ain't about to dock my pay. 小心唔好撞爛啲車啊！如果咪西門啊，呢個人啊又會借啲喺度扣我哋錢又揾藉口。 Tanya can smoke crack in peace. Homie, I'm good. 好啦，唔講咁多，你哋自己睇下對白啦，我都跟唔上，因為太快。 Hey, open up, homie. Give me some room. 讓開啲啊，契弟！ Lose some weight with your fat ass. 想超過我，你減下肥先啊！你個 fat ass。 You little dick niggas do like them little cars. Shit, I heard you talk, homie. You big everywhere. 喂，大佬，就算我快過你都唔可以超越你啦！我又唔知要去邊依家，我又要跟住你啊，點都要公平麼，大佬？ Let's show these movie people how we roll. 哇！就咁撞落去啊！頭先咪講咗唔好撞咯，會扣錢㗎嘛，大佬。 We filming shit
哇！走開嗱，唔關我事啊！你自己撲過嚟啊，低 B 仔。正常人都會撲翻入邊啦，係你唔知點解咁多人撲出嚟。我唔會再留守到你客氣啊！依家出真力啊！我好多白格頭先。哇！咁你都過到，你真係好嘢。轉彎前又唔通知聲喎，大佬。我哋應該往左啊！終於講一次咁大把。應該往左，你唔係知去邊嘅，大佬。用 L joystick L， 即係左邊嘅 L 控制離地嘅載具。我嚟調教下你啊，小弟弟。去你媽的啊！使鬼嚟調教啊！可以撳嗰個觸控板去調整視覺。喂，頂你！你係咪專登㗎？有乜理由兩邊個十字路口兩邊車我一齊過啊？唔係一邊綠燈，另外一邊紅燈嘅咩？點解兩邊都有車夾過嚟啊，大佬？專登夾我咁樣喎，好似搞到我撞咗嘢添。嗱，你自己都撞咗啊，唔關我事啊。往右轉，哇！成架大巴喺度，阻住我哋要穿個停車場。哇！啲路你真係唔挑，你真係唔挑剔，你都唔會揀嗰啲路，一點挑戰都沒有。係啊係啊係啊！啲路你唔難行，你都唔會揀嗰啲嚟帶我去喎，真係。試下調整視覺先。喂，真係喎！第一身，我哋提錢啊！仲有心情講笑啊！呢個時候，你偷到輛車先算啦，仲去搶錢。哇！俾我車頭撞，我唔關事，血嚟嘅啫。頭先有個契弟衝出嚟，無啦喺度搏我撞佢，避都避唔切。咦？咩事？條子啊 ，cops 啊！老定啲，我哋有文件證明啊！咁啊，你咁老定，你就自己搞掂佢啦。我走先啊！哇！你老闆啲死差佬真係嚟咗，即刻2粒星。唔知點解會知道我哋去咗呢度，知道我哋偷咗架車。咦？外國咧，你哋知唔知點解佢啲漢化組譯條子咧，警察譯條子咧？因為外國啲鬼佬咧，佢哋叫差佬咧，佢哋即係你書面語咧叫 police 咧，佢哋啲鬼佬咧嗰啲口語又叫 cops 啊 ，COPS， 所以漢化咗又譯條子係咁解。哇！俾人發現咗添，追得咁緊啊！嗱，真係唔使。要消除啊！嗰啲通緝等級啊，要遠離嗰啲原追區域啊，即係嗰啲呢個啲警察嗰啲視野範圍，又要躲進巷子去避免佢哋發現啊！按住 X 可以喺載具入邊找掩護。等先，走入去，呢度冇路，前面有差佬，快啲兜翻過去先。想夾我啲差佬，而家佢哋暫時未發現到我，但係仲喺度追捕緊我，啲星就喺度斬緊啦，所以好搞掂，把車開回車店啊！去黃色個目的地就係車店，唔好撞我啊！借啲貴嘢嚟啊！你哇頂我自己撞咗添，搞到！你唔好撞過嚟啊！你班契弟，呢啲貴嘢你賠唔起啊！做成世你都賠唔起啊！你哋啲車咁渣，我差唔多到，幾靚呢個彎轉得，漂移啊！終於入咗去，至於西門嘅車店啊，富蘭克林即係我哋用緊個黑人呢個角色，可以喺度接任務啊！咩事啊？終於翻到嚟，呢個就係西門啊！呢個西裝友，你邊有黑鬼啊？我冇叫人黑鬼啊，大佬！你講乜鬼啊咁樣？我意思係話。我冇，因為我唔會講呢啲嘢啦。你過獎啊，拉馬。
I don't think that he is man enough for a car like this. 不過我覺得佢唔夠資格開呢架車喎。等等啊，你叫佢呢個人 That's a real man. 俾個電油車佢算啦，呢個先係真男人嘅車。你講得冇錯啊，拉馬，仲可以交少啲稅添啊！ Money is an issue. Money isn't an issue. 錢先唔係問題啊，俾好車喎。呢個好戲口氣在頭啊！睇我點樣喺度甩呢個肥仔錢啦！ I'm out. 啊，西門我走先啊，有空再見啦！我而家終於可以控制翻， Are you sure you are man enough? 周圍探索下先呢間西門嘅車店。呢個西門就係我同埋我即係我呢個角色富人克林咧，同埋頭先另外一個黑人拉馬咧嗰個老闆嚟，就係專係賣車俾人。呢個肥仔就係水魚咁樣，依家走過嚟。 Quality of 你睇下音響品質，係咁喺度吹架車有幾好。 no, it's too 唔 much. 得咧，我都話呢架車係開唔到噶啦。你要係嗰啲小轎車又差唔多。 I'm a high roller. 小轎車冇玩我啦，我專飄呢啲運動休旅車啊！運動休旅車都有得飄啊！ The strong use their balls. 呢啲就係運動休旅車啊！咁都你都飄到啊！真係， Time waster. I should charge 即係好似杜汶澤頭文字 D 又揸下七人車同人哋練車咁樣。 double it. Whoa, whoa, whoa. Hey, I want it, okay? I just don't have much collateral. 聽我哋講咩先？ We take a cash deposit and your word you can meet the weekly payments. 一句講晒都係冇 I 錢。 thought it was monthly payments. 啲配音好鬼正， Monthly, it doesn't matter. You are not a serious customer. Whoa, whoa, whoa. I'm serious, bro. Deadly. Church, bro. Show me where to sign. You're distracting me, Franklin. Please go. 哇！趕我走，我唔走會點啊？試下先。你炒我啊？我爬埋上你架車度都得啊！吹啊！踩污糟你架車先，諗住賣俾個肥仔啊！喺佢面前踩污糟晒啊！你都奈我唔何啊，莫奈我何。呢個就係咁似我頭先開嗰界，不過呢個係咯咁似嘅。係喎，真係同一格嚟喎。我呢架躺縫，佢嗰個冇躺縫。啊唔係，我呢架冇躺縫，係咪啊？啊唔係，我呢架躺縫，佢嗰個冇躺縫，即係我呢架可以開咗上面個車頂，佢嗰個冇。啊，幾靚架車！基本上除咗頭先嗰單血唔計之後，成架車係無損咁滯。喺呢個車頭燈頭先揩咗碌柱一下，為咗避架車。好，走翻出去先。每個角色都有自己各自所獨特嘅載具，即係藍色地圖上藍色點呢一架車。雖然同頭先嗰架差幾遠下，但係都算係咁噶啦。去富蘭克林屋企，真係翻屋企依家要。可以將 iPhone 應用程式下載到你嘅智能手機。 If I ain't got a fat 唔知乜鬼嘢， Who you trying to 可以 impress? 改裝車喎，話呢個 Apps。 with all that ass, nigga, she got ass. She grown. Yeah. She grown into a fucking idiot. Nah, she's 咦， sexy. 原來拉埋喺架車度啊！嚇得我以為佢講緊電話添。 Sex, nigga. Nah, mad for the penis. That's exactly how I like my women. Man, shit, it's good to be home. 唉，翻到屋企嘅感覺真係好啊！佢話：哇，入個車庫啫，使唔使咁樣啊，大佬？ What's up? Can a local 好，終於翻到嚟。 Man, fuck you. I'll see you at work. 我哋開工先見啦，冇因為我着得盡又喺度妒忌我啦。你換咗你老土髮型先啦，可能換咗之後即刻有幾個女女會走嚟揾你噶啦。 With that brain surgeon, the lawyer she fucking with, nigga. 你嘅呢架真係黑鬼咁解？What 咩意思啊？咦？無啦轉瞬間，我唔想撳錯，但係飛咗劇情入咗嚟添。點呢？點好呢？否啦，儲存咗佢先。有噶啦，個劇情都冇乜重要噶啦。呢個就係富蘭克林個阿姨嘅，富蘭克林係同佢阿姨一齊住喺呢啲貧民地區，都唔算貧民窟嘅，但係比較冇咁有錢嗰啲樓嗰度咯。點解成日做壞事啊？我做過咩壞事啊，大佬？
望住我做咩睇電視啊，大佬！一入嚟無啦，九唔搭八咁樣就劈頭，第一句就鬧我。你做乜成日做壞事啊，大佬？有得換衫喎！你一咁熱着長袖衫都係有啲怪怪地嘅咋？有咩西裝啊？冇西裝啊！窮到冇西裝，乜都冇。西裝背心都冇，西裝褲又冇，因為所有西裝都冇，基本上。T 恤冇 ，T 恤都冇啊！咁講外套又冇啊！真係食得屎喎！運動物鏡你又唔顯示出嚟俾我睇啊，大佬！有啦，終於有樣嘢係有啦，就係呢個運動褲。有鞋，不過差唔多啊，算啦，唔好搞住。依家一嚟冇乜衫，二嚟有嗰啲都唔方好嘢啊！啱啱新手都唔會多衫都去邊。有人有電話打嚟，西門，富蘭克林，唉點啊大佬？快嚟睇下新嘅回收清單啦！又有人唔交錢啊，租我啲車。得啊兄弟，我依家就嚟啊！依家就要幫下邊個去回收架車，幫下西門。咁今集嚟到呢度先啦。點解唔係話依家其實我會繼續玩落去啊？依家，但係點解要今集嚟？哇！頂你個肺啊！睇到啊，大佬！依家唔喐你住，有正事搞緊，要你救命先。我諗點解講翻頭先？其實我繼續玩落去啊！咁點解要下集見呢？因為咧 YouTube 我唔敢擺太耐啊條片，我試過之前擺太耐咧，我拍第二隻 game 擺太耐咧，佢話佢 detect 到我侵權啊，所以我同埋佢有咩時間限制啊，好似，所以我費事咁搞咁耐。我依家嚟到呢度先啦，今日就費事耐咧，就佢又話我侵權，又呢樣又嗰樣又成，係啊，所以會繼續嘅。你chat room 嗰班人，你哋唔好走住啊，真係繼續嘅。但係我話 upload 上 YouTube 嗰度咧。upload 上 YouTube 個咁無雙嘅 channel 嗰度咧，就呢一集就完咗啫，但係依家未完嘅，我專登分開去，費事佢話我侵權咁嘅啫。好啦，咁完啦今集。